Hello，大家好，咁快嚟到呢個5月8號嘅下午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好似好炎夏咁樣感覺嚇，咁當然唔緊要嘅，出邊可以加到外套風啦，都防曬衣都 OK 嘅嚇，新嘅2件頭係啦，2件頭，咁我咧着埋呢個咧就3件頭，呢一條褲咧就非常之舒服嚇，工裝嘅，咁呢個腳咧褲型呢個褲腳咧就你可以出繩嘅。係啦，呢個位可以出繩，又可以唔使出繩都得嘅。出咗咧就燈籠褲嚇，如果唔出咧就好簡單嘅嗰個直腳褲，咁就舒服係啦，有少少出咗之後就變咗彎刀，唔出咧就直腳，無比舒服嘅嚇，橡筋嘅嚇，橡筋咁就有2個色，就有碼嘅，係啦，呢一個有碼嘅，咁成個呢啲就簡單易着嘅嘢嚟嘅嚇，非常之人見人愛嘅。咁呢對咧係好似涼鞋咁，呢個係波鞋底下4片白韻嘅，咁可以有其他顏色嘅。咁呢個係淨白色，超靚超好着嘅鞋，都係嗰句呢啲一個扣咁半扣咧就係減年褲嚟㗎啦，280又可以着埋呢個裙啦、襯裙、襯褲、襯乜都得嘅，可以轉其他顏色。